科學顯示咧，你必須相信咧先至會看見。以下咧有3個咧科學支持嘅理由。理由1咧，我哋其實唔係用眼咧去睇呢個世界，眼睛咧只係接收光嘅信號咧，就會咧輸入我哋嘅大腦，然後咧呢啲光嘅信號咧就會傳入我哋嘅大腦。你個思想、信念、記憶同埋情緒都會先會被整合，最後咧先至會拼砌出咧你所睇到嘅影像。所以我哋睇到嘅咧，其實大腦係經過我哋嘅信念同埋神經回路建構出嚟嘅結果。理由2咧，喺任何一個當下，我哋嘅現實咧超過有99% 咧都係過濾咗嘅。我哋嘅人體咧每秒咧大概接收1100萬比特嘅資訊，但我哋嘅意識咧只係可以體驗50% 左右。我哋嘅大腦點樣去決定邊啲係保留，邊啲係要過濾呢？答案咧就係你嘅信念。我哋嘅大腦咧會主動去尋找同埋去呈現，能夠咧證明你原本信念嘅現實細節。理由3，我哋接受嘅唔單止係我哋只係覺得配上嘅愛，而係我哋整個人生。如果咧你唔相信自己值得實現夢想，大腦咧就會將你拉翻嚟，唔俾你前進。呢個阻力咧會令到你拖延，縮小你嘅自我，或者咧自我咧會用破壞嘅形式去出現。所以咧信念咧係我哋人生中咧最重要嘅嘢。如果想改變你嘅信念，可以留言111。